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我哋會離開琉森啦，我哋會從琉森過去恩特拉坎，跟住再從恩特拉坎呢到格林德亞嘅。咁樣從琉森到恩特拉坎呢係要2個鐘頭火車嘅，咁我哋呢就有大把時間可以欣賞窗外嘅風景啦。講到瑞士嘅風景呢，就非常之有名啦。無論係佢嘅山同埋水呢，都一樣出名嘅。咁我哋呢，就可以喺火車上面好好欣賞一下瑞士嘅風景先。睇到瑞士嘅小鎮呢，真係幾有格調啊！睇到佢哋嘅峽谷地形啦，然後喺谷底嘅平坦位置呢，就建立呢個村莊嘅。由於係峽谷地形啦，咁佢哋嘅湖呢亦都非常之多嘅。兩邊係山咁樣形成中間一個湖。睇到瑞士嘅火車站呢，都係整潔乾淨嘅。咁由於我哋坐咗嘅係旅行專列嘅觀光火車啊，所以可以睇到呢，上下左右呢都係玻璃窗嚟噶，個視野呢真係非常之寬闊，睇到個外邊嘅景色係幾好。話咁快就嚟到恩特拉坎啦！我哋落咗火車啦，呢度係恩特拉坎站。喺呢度呢，因為好多遊客呢都會擺低佢嘅行李，然後上去逛呢個少女峰嘅，所以呢，火車站呢度呢係有好多 locker。要記住 locker 呢，只要係藍色開燈嘅呢，就可以開啦。先擺行李入去個 locker 度。然後再嚟呢部機度俾錢，而唔係先喺呢部機度排隊，再攞行李，再攞張。佢係先擺入行李，先將行李擺入個 locker 度，然後再關咗嗰個 locker 一個門，然後呢度呢就會顯示噶啦，然後你再俾錢，呢個係非常之重要嘅。藍燈嘅一般係可以用嘅，你見到呢一排 locker 咧已經係滿晒噶啦，但係唔緊要，如果滿晒呢，外邊係仲有嘅。見到呢個指示牌，外邊係仲有 locker， 我哋一陣出去睇下。咁喺呢度咧，你見到排晒隊咁呢，其實係大家係為咗買呢個少女峰嘅纜車票嘅。咁少女峰纜車票呢，其實係可以網上預訂嘅。咁點解我哋要喺現場買呢？原因係因為如果你喺網上預訂呢，你上去嘅地方同埋你落嚟嘅地方呢係必定要一樣嘅。咁如果你想個線路唔一樣呢，咁你呢就可以喺現場買，咁你就可以指定你上嚟嘅站同埋落嚟嘅站喺邊度，咁就可以落嚟同埋上去呢個所坐嘅纜車嘅路線呢係唔一樣嘅。就好似我哋而家買到嘅呢一張票咁樣。我哋係從格倫德亞上去，然後咧再落嚟咧係落嚟到溫金嘅。咁樣咧，你上去嘅纜車同埋落嚟嘅纜車個路線咧就會變成唔一樣啦。但係你如果現場嚟買咧，就好似我哋啱先咁要排隊啦。我哋又上返嚟火車啦。呢次嘅目標咧就係我哋今日嘅目的地格倫德亞。瑞士嘅風光呢，真係名不虛傳啊！一大片綠油油咁樣，真係令人心曠神怡啊！我哋馬上到格倫德亞啦。我哋已經到咗格倫德亞啦，
下邊呢一條小山村呢，就係格林德亞啦。喺呢度呢，真係遠離煩囂啊！雖然都仲有車。而家我所在嘅就係號稱格林德亞夢幻山坡啦。喺呢度呢，就可以睇到格林德亞嘅全景，而且係冇遮冇擋嘅。嗱，如果你要嚟夢幻山坡呢，咁就要記得呢一間酒店嘅名啦。因為拍攝夢幻山坡最佳嘅地方呢，就係呢一間酒店嘅停車場啊。你見到啦，呢度係一間酒店嘅停車場啊。目前呢間酒店呢，係開放俾遊客入嚟影相嘅，其實佢就喺路邊嘅啫。但係以後會唔會因為太多人嚟影呢，咁佢唔俾人入嚟呢？咁我就唔知啦。咁我哋喺個鎮上面呢，就行咗半粒鐘啦，咁就差唔多到我哋酒店啦。咁其實係有巴士呢到我哋酒店嘅，但係呢就等嘅時間比較長啦，同埋佢係未完全到達嘅。咁我哋都係坐咗一陣嘅巴士啦，跟住再行咗廿分鐘到啦。眼前呢度就係我哋酒店啦。循例啦，我哋啲房間啦都係一眼睇晒噶啦，好細嘅。但係呢間房呢，就有個無敵靚景啊！睇下外邊係咪好靚呢？咁呢度呢，仲有一個大陽台喎，其實係公共噶。咁我哋行出嚟睇下先。哇，外邊幾正！睇下格林德亞呢一個村莊啊，睇下外邊嘅風景。陽光真係好正啊！今日嘅天氣真係好好啊！後邊呢度呢，有山啦，亦都有樹嘅。咁參觀完房間啦，咁我哋就係時候出嚟逛下啦。我哋今日嘅目的地呢，就係呢一個 First Phone 啊，從格林德亞呢，就可以直接買票，跟住坐纜車上去噶啦，非常之方便。因為而家係下午嘅時間呢，所以買票都好快喎。我哋好快就入到嚟纜車站啦。呢啲纜車好似都幾大部下喎。好，我哋而家開始上去呢個 First Phone 啦。其實我都唔係好知道佢個名啊，係 Mountain First 嘛。嗱，而家見到嘅就係 First Phone 其中一個有名嘅戶外項目啊。咁可以講得上呢，就係叫做單車滑落山嘅。但係佢部單車咧係冇座位嘅，你只能企喺上邊。咁呢啲單車咧應該係由呢個纜車運上嚟嘅。咁跟住啲人就喺度排隊啦，一陣佢哋就會從呢度咧就滑落去格林德亞。我哋啱先喺格林德亞逛嘅時候咧，亦都撞到好多人係從山上滑落嚟噶。咁要注意呢一個樣運動咧係有一定嘅危險性嘅。我哋刷呢個小紅書咧都經常見到有人受傷嘅。哇！啱先有個機械臂咧，將呢部卡丁車咧自動咁樣卡喺我呢部纜車上邊，咁應該係一直咁樣運呢部卡丁車上去噶啦，相當之犀利啊！係全自動噶。
嗱，遠處睇到嘅呢啲人呢，就喺度玩緊卡丁車啦。佢哋喺咁高嘅位置呢，就滑落去嘅。呢樣就係另外一樣嘅戶外活動啊，極速飛翔椅啊，我唔知點形容好啊，超高速嘅。嗱，咁見到咧，亦都有人喺度徒步嘅。終於上到嚟 First 峰啦，2100幾米啊！我哋坐咗成45分鐘到50分鐘纜車啦，其實係好耐好耐嘅，我覺得都幾耐下。我哋行上少少就可以睇到我哋啱先嚟嘅時候嘅纜車站啦。從呢度睇到啦，對山上嘅環境更加直觀啦。都唔使行好遠啊，行上少少咧，上面嘅風景已經係好壯觀啦。咁我哋咧就上到去咁高啲嘅位啊，睇得咁清楚啲。眼前呢一座就係 First 峰啦，好出名嘅。下邊呢就係纜車站啦。咁景色咧係一覽無遺嘅。今日嘅天氣咧又特別好啦，非常之靚嘅。睇完 First 峰嘅全景之後呢，我哋就想徒步過去呢個湖呢度，50分鐘嘅啫。呢個指示牌寫住，希望我哋快啲行到啦。咁我哋而家出發，呢條路呢都有好多人徒步過去噶啦，所以應該唔會好擔心嘅，人好多，唔會蕩失路。咁其實呢，我淨係得2個鐘頭嘅時間來回嘅啫。因為纜車咧喺5點鐘左右就關噶啦，所以睇我哋可唔可以去到呢個目的地。徒步到呢度呢，就有一個休息點，可以回眸呢個 First 峰嘅。前面仲有大概800米就可以到嗰個湖啦，但係呢，我應該唔打算繼續前進啦，因為呢，而家佢哋纜車結束時間呢，仲有1個鐘嘅啫，而且前面係一片嘅暗位，應該行到前面都係好黑噶啦。我哋睇翻我哋後邊嘅，呢度就係我哋後邊嘅 First 峰啊，我哋已經離佢有幾遠啦。算啦，我應該係決定翻轉頭，因為我哋呢一行嘅目的呢，主要都係要睇下欣賞下 First 峰啫。咁我而家就翻去纜車啦，準備落山。嗱，話咁快啦，我就揾到我要去嘅湖啦。係咪一樣有 First 峰嘅倒影添？行近啲影呢，應該都似似地啩，都係咁上下啦，係咪？真係估唔到喺瑞士嘅高山上面呢，都可以見到中國大媽嘅風采啊！咁呢一次呢，就好可惜冇去到嗰一個湖度啦。歸根究底嗰個原因呢，係因為我哋上嚟 First 峰呢一度呢，就太遲嘅。咁係因為呢，從山腳呢到山頂個纜車嘅時間呢，係太長啦，居然係差唔多接近50分鐘嘅。咁喺中午嘅時候啦，因為我哋去揀咗一間印度餐廳食飯啦，亦都浪費咗啲時間嘅。但係唔緊要啦，我最終係都上到嚟睇到 First 峰啦。咁亦都行咗一轉，欣賞到沿途嘅美景啊。咁睇下眼前嘅 First 峰呢，亦都非常之靚嘅。咁我覺得就已經係不枉此行噶啦。雖然有好多時候呢，我哋係未必樣樣事都達到我哋預期嘅目標啊。
咁但係只要喺過程上面付出咗，我覺得就 OK 啦。今期嘅視頻呢就到呢度為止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睇下呢度嘅風景幾似西藏嘅林芝，所以講啊，瑞士有稱作做小林芝啊。